好啦，屬虎嘅太歲呢，咁今年呢就好似冇乜吉星喎，反而凶星方面呢，就有呢一個天熊啦、白虎啦、子背啦、地煞啦、大煞啦，同埋飛廉喎。咁即是話喺感情方面呢，就會有啲空虛喎，咁亦都是非比較多嘅。話明子背啊嘛，即係梗係會篤背脊啦，係咪？喺運程方面呢，就一般啦，財運方面都係一般啦。咁啊〜咁變咗咧，就喺家宅運勢方面咧，都會有啲弱嘅，最好咧就不宜遠行啦，同埋去一啲高危嘅運動啦。咁駕駛方面咧，亦都要特別小心喎。咁喺啲情況方面咧，既然咧今年屬虎嘅咧，就冇乜嘢吉星啦，咁所以好多嘢咧都有啲影響嘅，咁唔緊要嘅，最緊要事事小心就得噶啦。咁睡眠質素都會受影響啦，咁多啲做運動啦，保持身體開朗啦。咁佢嘅幸運嘅生肖咧就係豬同埋狗，咁記住同多啲豬啊同埋狗嘅人一齊玩啦，咁樣講。咁喺幸運顏色方面咧就有青色、啡色嘅，咁有青色同埋啡色啦，咁樣着多啲青色嘅衫，又或者係綠色嘅衫啦。咁如果喺幸運首飾方面咧，咁就可以帶多啲嘅綠水晶嘅，咁例如一啲綠色嘅水晶啦，又或者係一個青龍鹽啦、青龍啦咁嘅合香珠啦，咁對及運程咧都要帶嚟幫助嘅。